大家好，又係我屋村仔啦。咁呢條片呢會繼續同大家跟進一下呢個風暴消息㗎。又嚟到屋村仔報天氣啊。今早呢9點零鐘呢，天文台已經將3號風球除下咗㗎啦。咁表面上就好似將會平靜一下啦。咁但係下一個強勁嘅颱風華加莎呢，接住嚟緊呢，亦都會吹襲本港㗎。咁所以同大家跟進一下啦。開始之前，麻煩大家點讚、訂閱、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同埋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就唔會錯過屋村仔每一條片啦。嗱，咁天文台咧已經連日發出呢個特別告示㗎啦，咁就話華加莎咧將會喺未來幾日喺呢個呂宋海峽增強喎，咁並且咧係有機會以呢個超強颱風咁嘅強度逼近呢個廣東沿岸嘅，咁所以咧對香港嘅天氣啦同埋海岸水位咧都會構成嚴重嘅影響㗎，咁官方嘅口氣已經將係留意咁轉為呢個必須留意同埋做足準備啊。好啦，講到呢度咧，可能大家都會諗翻起另一個名就係2018年嘅山竹啦。哇，唔係講笑喺嗰次嘅風災之後咧，香港係好多地方咧，其實仲未完全恢復好多傷痕其實係睇唔到嘅，即係可能啲舊窗膠邊鐵皮屋頂露台玻璃咁平時可能就冇乜問題嘅，但係一旦咧即係受到風暴嘅襲擊咧，平時嗰啲小缺陷小弱點就會立即放大後果就細嘅就可能係窗台入水啦勁啲嘅可能成個屋頂都俾人吹走㗎咁就間唔中喺風暴入邊咧都會有啲行人俾嗰啲飛嘅雜物擊中咗，咁就睇翻網上咧都有人話啦，已經係諗翻起之前山竹嗰個慘況咁同埋咧即係當年嗰啲相咧，基本上網絡永流傳咁尤其是即係我要翻工嗰啲咁嘅咪咪圖啦。咁就睇翻都幾好笑嘅，但係笑中有劣經劣嘅劣咁因為唔係講笑㗎，即係喺當年好多位置亦都可能真係有機會傷及人命㗎。咁就舊事重提唔好話我嚇你喎。講翻啲數據先。最新嘅氣象分析同埋地面觀測咧，已經顯示到㗎啦。華加莎係絕對有機會增強咁並且咧會增強到係呢個超強颱風嘅級數咁喺中心附近最大嘅風力咧，現時咧已經係提升到去呢個颱風級別㗎啦。咁喺未來嘅幾日應該會向西北偏西咁嘅路徑咧，慢慢移向呢個南海北部啦。咁然後再逼近華南沿岸嘅，咁所以天文台同埋本地嘅氣象廳嘅消息都估計啦，應該就會喺即係下個星期中啦，大概係9月23、24號左右咧。咁天氣會明顯轉壞嘅。咁離岸以及高地嘅颱風級數風力可以達到11級嘅風力㗎咁到時將會有狂風驟雨、巨浪風暴以及呢個雷暴嘅，咁所以咧都咪話唔驚，真係要做足準備㗎。咁就可能會問喂，11級嘅風力係咩概念嚟㗎？咁樣講數字可能冇乜感覺咁舉翻啲實際例子可能大家會清楚少少嘅。咁11級嘅風力基本上咧唔係吹走啲花盆吹走你嗰啲帆布咁簡單㗎啦，係有機會可以扯走一個冷氣機外殼啦，咁甚至乎啲鐵皮屋頂咁可以扯走㗎啦，已經係。咁仲有啲乜嘢咧？就係一啲細型嘅棚架亦都係有機會俾風力扯咗落嚟㗎。咁你都知香港嚟計呢個樓宇嘅維修基本上成日都 keep 得好好咁即是話咩咧？經常性都會對呢個大廈或者大廈外牆進行維護嘅。咁所以應該現時嚟講可能喺市面上都有唔少棚架。咁如果係較為細型嗰啲咧，都有咁嘅被吹走嘅可能性㗎。咁仲有一啲啦，即係嗰個玻璃幕牆嘅大廈啦，咁其實喺風暴之中咧都會有呢個爆裂嘅風險㗎。咁記得有一年啦，都係連環式咁樣嘅一個商業大廈，連環式爆破基本上一層玻璃爆咗咧，嗰啲玻璃碎片擊落下一層咧，咁又會擊爆㗎啦。咁所以咧呢啲風險位嚟嘅。咁另外仲有一樣嘢都同大家提一提嘅，就係呢個風暴潮咁沿岸水位喺呢個風暴嘅頂峰嘅時間，可能亦都會被推高嘅，咁就會出現呢個水浸同埋海水倒灌嘅情況啦。咁尤其是邊啲區域特別留意當然係黃大仙區啦，同埋杏花村啦年年都係有機會中㗎啦。咁另外一啲離島區新界北以及觀塘區都係
比較高機會啊即係出現呢個水浸情況嘅。咁所以咧，今次專家同天文台亦都提醒大家㗎啦，嚟緊嗰個風暴可能引致沿岸水位咧有機會去翻2017年天鴿同埋18年山竹嗰個情況咁上下咁所以呢啲都係硬數據啦，唔係嚇你啊。咁總之大家留意住啦。咁嚟到實際情況我都知㗎啦，大家可能都會問咁打風嘅時間，大家要做啲乜先至係最好啊？咁梗係打麻雀啦，係咪啊？咁但係打麻雀之前咧都睇下啦，咁就有啲保命措施咧都要去睇下要做翻嘅，做到足啦保命同埋保障你屋企人以及你間屋企咁亦都係安全首要嘅。咁間屋咧就黐下啲玻璃窗啦，咁但係人點樣保障咁除咗即係留翻喺安全嘅住所入邊之外咧，咁其實醫肚仔都需要喎。咁就打風嚟計我好記得以前細個咧都係啦，一打風前夕前一兩日咧都係去街市掃貨啦。咁所以咧各位聽眾咁亦都睇下啦，有時間嘅都係買定啲糧食可能買定罐頭同埋菜係最緊要因為咧打風時間咧，嗰個菜園嘅供應咧必然減少㗎。即使你話風球落咗啦，咁其實都啱啱恢復供應嘅時間，啲菜都比較貴咁所以就睇下大家啦，呢兩日得閒嘅都買定多啲菜啦。咁罐頭嗰啲唔使講啦，應該長期都 keep 住㗎啦。咁同埋就如果真係冇嘅，睇下會唔會你鄰居隔離鄰舍鄰里關係好唔好咁有陣時以前我係細個咧都經常借鹽借油嘛，而家就仲有冇呢支歌仔唱咧？咁不得而知咁就真係可能睇翻個別屋苑咁嗰個鄰舍關係係點樣啦。由今日開始計嚟到風球襲港咧，咁應該都有3-4日時間咁所以咧大家如果即係叫做留意下屋企啦，咁亦都爭取呢段時間睇睇啦。咁有冇啲膠邊可能啲窗台裂縫咁又或者甚至乎有冇啲配件係鬆動咗即係我意思只係喺大廈外牆嗰啲啦咁樣。咁同埋冷氣機嗰啲咁嘅東西咧，咁都可以趁時間 check 啦。尤其是係舊樓啦，或者係村屋咁甚至乎係假設真係住緊一啲鐵皮屋嘅，咁亦都多加留意啦。咁糧食儲備又講咗啦，間屋又講咗啦，咁都要講下你個人㗎喎，係咪肉身嚟講點樣去保障安全咧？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實際嘅話題啦。喂，即係如果你喺度打工仔尤其是係一啲基層嘅工友外賣員清潔保安或者餐飲業嘅弟兄們咁都係最關心個問題嘅啫。喂，使唔使翻工公司又會唔會叫我翻去嘅咧？或者8號風球我要翻工又點算嗱，呢樣嘢好現實嘅，因為我諗啦，即係香港大部分都係打工仔嚟噶嘛。咁就你話假期嚟講咧，基本上而家都好少有得放噶啦，因為咧就算唔使你翻工你都要 work from home 噶嘛咁就要佢工作。咁但係即係總有一啲基層嘅員工咧，佢真係要肉身翻工先可以做到嘢喎。咁嗰啲又點算咧？咁呢個時間咧，亦都同大家再重溫一次2024年修訂嘅惡劣天氣及極端情況下嘅工作守則。咁如果喺你上班時間之前已經掛咗呢個8號波或者更高嘅風球啦或者係黑色暴雨警告生效期間咧，咁僱主係唔應該係唔應該啫要求僱員咧返到呢個工作地點嘅。咁另外咧，指引亦都提及㗎。咁其實喺呢個惡劣天氣發生之前咧，僱主係應該咧要事前評估下啦，有邊啲指定嘅人員係需要翻工啦。咁即係可能真係有一啲鋪頭，即係之前我都提過啦，喂，機場咁樣你冇得唔翻噶嘛，係咪先？隧道收費員冇得唔翻啦。咁甚至乎可能酒店都必須要翻噶嘛。咁但係咧，僱主有責任咧，就係事前嚟講睇下啦，盡量減少即係去到現場當值首間嗰啲人數啦。咁淨係咧安排一啲繼續必須要翻工嘅員工上班咁因為都考慮到員工嘅安全嘅，咁同埋咧係應該係要安排翻即係嗰個上落班嗰個交通費用㗎。咁總之咧就盡你嘅能力咧去保障翻啲員工係可以安全咁樣去到呢個工作地點啦。咁不過都係嗰句啦，呢個係一個指引嚟嘅啫。但係之前有一單咧，即係外賣員啦，咁就喺風暴期間咧就受咗傷，咁法官咧亦都判咗係必須要僱主賠償喎。咁但係其實根據屋邨仔發起嘅投票咧，似乎大家都唔係好認同嗰個官嘅判法
因為當時Foodpanda 就唔係要求佢必須要去履行呢個送外賣嘅職責嘅，咁啊只不過係外賣仔自己揀咗要去即係送外賣啦，咁啊結果發生意外喎。嗱，官咧就係判咗平台係要賠償嘅，咁但係喺一般市民心目中咧根據個投票咧係超過一半咧都係覺得其實個責任落翻外賣仔身上嘅，因為即係話明你要喺打風嘅時間自己去搶單，咁責任應該係自己負翻。嗱，條路自己揀就仆街，唔好喊。咁點都好啦，錢係要揾嘅，咁但係命仔都好緊要啊。咁就嗱，如果老闆咧真係要求你上班嘅話咧，咁最好咧亦都可能會唔會留翻啲WeChat 或者 WhatsApp 或者可能係 email 嘅記錄啦。咁即係放翻你真係touch wood 有咩事情嘅時間咧，咁要 claim 翻錢咧，咁有啲憑證啦，即係證明翻咧你係確切係有呢個工作嘅需要唔係屎忽閒自己走出街嘅。咁好啦。頭先提到啦可以趁呢幾日咧檢查下你屋企啦，睇下有冇啲即係地方需要維修嘅，需要加固嘅，咁最好趁呢幾日就進行去啦。咁因為咧星期一嘅時間咧應該咧亦都係嗰個驟雨會減少應該部分時間有陽光嘅，咁所以咧有啲工程咧亦都可以喺星期一嗰度進行嚇。咁至於去到真係打風前嗰一日或者幾個鐘啦，咁都有啲事情啦，亦都可以做一做嘅，提醒翻大家。例如可以將一啲有機會俾風吹走嘅，可能晾衫架啦，或者係盆栽諸如此類啦，或者係已經擺咗喺戶外嘅啲雜物擺喺露台嘅雜物咁要收翻入屋啦。咁同埋咧，雖然咧現時嚟計發生嘅機會率唔高但係過去嚟講真係時有發生嘅就係打風停電啦。咁就唔知係電纜嘅問題或者可能有啲雜物吹斷咗嗰個電纜啦，或者可能係燒咗某啲 fuse咁所以咧喺打風之前咧，亦都可以準備定一啲手電筒啦。咁anyway 咧，而家就應該人人有手機嘅，咁開咗個小電筒都 OK 不過就如果屋企停電，你部手機可能差唔到電咁就可能而家你 prepare 嘅，以前就手電筒啦或者係嗰啲蠟燭啦咁而家可能 prepare 嘅就係一個充電寶啦，係充好電嘅充電寶啦，當然係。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關心下你身邊嘅長者啦、老人家。咁有陣時嘅老人家咧未必完全可以緊貼呢個暴風消息㗎。同埋咧頭先講過嗰啲嘢啦，即係佢哋間屋會唔會 check 下有冇邊啲地方係需要加固邊啲地方需要維修咁都可以同老人家溝通下啦即係問下你身邊嘅長者有冇嘢需要幫手咁樣。咁仲有啦，真係如果佢哋都習慣性咧，可能喺露台或者係走廊屋外面咧係擺放一啲雜物嘅話咧，咁都可以提前一日抽少少時間探望下佢哋，幫佢哋收翻入屋先咁唔係真係吹走咗，或者吹走咗之後再擊破咗隔離屋嗰啲咁樣嘅裝修也好，或者財物也好啦，咁都好麻煩啦。咁最後一樣嘢就係提大家最好都係買翻份家居保當然啦以上頭先提過嘅一啲準備功夫咁亦都要做嘅。咁只不過咧有陣時意外即係意料之外啦，有陣時可能真係做足呢個準備功夫都會遇上意外噶嘛。咁到時咧份家居保咧亦都可以起到好大嘅作用嘅。咁就喺呢度咧就唔係 sell 大家保險不過咧前排屋邨仔都有啲財物損失都發覺喂，原來家居保咧真係都發揮到嘅作用都幾大下㗎。好啦，咁呢條片又嚟到呢度先鍾意嘅朋友麻煩點讚訂閱分享俾你身邊嘅人。風暴消息繼續同大家會跟進住嘅，暫時係咁多，下集見，拜拜。